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Pet Pet 兵團，呢度係 Minecraft 嘅系列，咁我後面有好多隻苦力白嘅頭，冇錯啦。咁，點解係唱咗紅色嘅？哎呀，好 ，Hello 大家好啊，咁啊，而家咧整翻呢個先，生存飛行無敵，係啦，我知道小秋係咁整嘅，好啦。不過本身係好啦，太快啦！就係啦。咁我而家介紹嘅就係我整嘅屋企啦。咁個間唔不必多介紹啦，因為個間唔係我起嘅，係我朋友起嘅。咁咧呢間係咁樣，嗰度係瞭望台，係嗰度。咁咧首先因為我嘅係我個朋友佢係咁樣整，所以我都跟住佢咁樣整啦。譬如有農場啦，有動物嘅嘢啦，係啦，之後屋企入到去先啦，咁啊嗰度種咗好多嘅，仲有南瓜、西瓜，仲有小麥，好多嘅，咁啊起晒嘅嗰度，係種晒啲嘢，咁啊呢度有個冰箱，係閂咗先會啲食物先會彈出嚟，咁啊呢度係食物，呢度係垃圾桶。咁呢度係沖涼嗰陣煲水嘅，咁嗰個係煲水嘅仔啦。咁係啦，唔記得講呢樣特別嘅事情，大家看看啦。咁我嗰個 Minecraft 系列，我係會教點樣整嘅，就係首先佢後面呢度，咁我係唔會教大家整嘅。唔係，我係會教大家整，不過係另外一個系列先會教嘅。咁呢個都係同樣，沖涼佢會咁樣入水，呢個佢唔會入水㗎，佢唔會入水係。咁呢度洗手，好逼啊個廁所，因為我唔知個廁所喺邊度起啦，所以淨係可以喺嗰度，因為嗰度唯一一個暗位，咁我上屋房先啦。咁呢度係儲物箱，好多箱，即係呢度係父母台，因為中間唔知擺乜，所以就擺呢啲。咁之後呢度就係勇者嘅頭盔、勇者盔甲、勇者之腿係咪咧？唔知。勇者之鞋、勇者之劍，就係我手上呢個勇者之劍。咁咧就呢個有個裝飾品，苦力怕好可愛。咁呢個係冇字樣嘅。之後呢隻係個貓仔啦，咁呢個係電腦，之後呢度係呢個係一個鋼琴，咁因為呢啲聲音咧嘈住咗我啦，咁我要用佢畫翻，咁嘅，嗰啲嘢冇晒，好啦，我唔需要呢個，帶咗出嚟啦，咁唔用，我求其啦，其實我畫咗佢就得㗎啦，咁我畫咗佢先啦。幅畫冇啦，我幅畫冇咗啦，佢係有聲嘅其實，不過因為啲塔特聲得咗，我由佢。我都係整翻好佢先。好麻煩呢個。最吸飯好啦，咁其實間屋係咪都介紹完嘅啦？其實話唔話都係。呢度係張床啦，之後入咗被之後有啲書台，瞓覺時瞓唔着可以睇書。我啱啱落嚟嘅地方直接飛上去啦。我拍咗幾耐啊？好啦，咁我拍夠5分鐘就講完，因為我間屋幾分鐘就講完啦。
咁呢個係秘密基地啊，都唔算係秘密基地，係啱啱講嘅瞭望台啦。咁係一個瞭望台，咁秘密基地我係未整嘅，我之後可能會整地下室。錯，我係唔會整地下室嘅。咁呢度係一啲東西嘅啦。咁落去啦，落去。我無敵嘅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就要同大家講拜拜啦。好，以後落嚟呢段時間就嚟到依家咁多。如果你中意我嘅影片，你就喺下面訂個 like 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你就訂閱我。想繼續睇嘅話就好啦。咁我真係講時間啦。咁呢段時間好，拜拜啦各位。